新年快樂！恭喜發財！我今日個 video 會全部講晒廣東話，我啲中文唔係咁好啦，咁我有媽咪爹哋喺我隔離，會幫我提點啲字，因為你都聽到我會有口音啦，我記得我阿爺會時時話我個口音好甩甩咳咳。我今日個 video 係同 H&M 一齊做嘅，我第一份工係喺 H&M 嘅，我16歲揾到份 part time 喺 H&M 做，咁我對 H&M 特別有感情。我唔記得我第一次真係覺得我係中國人。我記得呢，我細路會返學啦，我時時見到啲我會見到啲同學佢哋會排隊買 lunch 啊，咁佢哋買 lunch 呢就時時食 craft dinner 同埋有 lunchables，咁我睇到佢哋食西餐呢，真係恨到死啊！恨到死啊！我同我啲朋友仔呢一齊會食 lunch 啦，咁我都有啲朋友係中國人嘅。咁佢哋媽咪爹哋會 pack lunch 啊，咁佢哋會有嗰啲啲盒仔呢，一個細盒有飯啊，我記得有一個朋友佢 pack 啲細蒸個魚仔啦，同埋佢唔係咁中意食，咁我會時時食晒佢啲蒸魚仔啦。咁我同我家姐呢會由第1年班到12年班呢就食包。腸仔包啊，菠蘿包啊，嗰啲係因為我哋要自己 pack lunch。我個童年就比第二啲唐人細路有啲唔同。我爹哋嚟加拿大入大學啦，佢去 University of Guelph。咁佢畢咗業嗰陣時返香港，同媽咪結咗婚，然後佢哋一齊過嚟加拿大。不過佢哋係自己一個人嘅，係我哋依度多倫多係冇家庭嘅。冇親戚嘅，因為咁我哋係建立自己個親戚同埋好朋友。佢哋嚟咗加拿大呢，適合一個家庭啦。佢哋幫佢哋揾個地方租啊，之後佢哋就做咗好好個朋友啦，即係好到係好似家庭咁。到而家我都去見佢，同埋佢哋對我嚟講好似阿爺阿嫲咁咯，佢哋真係當我哋係自己個屋企人咁。我家姐嚟咗先啦，我家姐係2年大過我，大我2歲。家姐係大我2歲。我同家姐入咗學嗰陣時呢，我哋個學校都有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啦。我爹哋媽咪都盡量教我哋融入加拿大個社會。我記得我哋會年年都會買個真個聖誕樹啊，我哋會去露營啦，同埋去睇好多唔同種加拿大個。我最記得係食中國餐，最中意食媽咪煮蒸蛋啦、番茄蛋啦，同埋粉絲蝦米節瓜。我係特別中意食，即係人哋會覺得好奇怪啲餸啊，或者覺得好臭啊。媽咪呢，我哋細個嗰陣時佢係做護士，佢返工呢就7點至7點嘅。我哋暑假嗰陣時，佢一返完工呢，會教我哋念默抄中文啦，又會教我哋數學啦。咁細個嗰陣時好辛苦，覺得好辛苦，覺得唔想做啊，日日都要做功課。咁佢會瞓啦，瞓一陣，然後起身，然後煮我哋晚餐。因為咁，我同我家姐就要自己帶我哋個晏晝，因為咁我哋學獨立啲咯。我記得學數目嗰陣時，學乘數表，要念晒數目表先有得食飯啦。咁家姐大過我啊嘛，咁佢嗰陣時已經學晒㗎啦，我都唔記得佢嗰陣時冇得食飯。咁我記得
坐喺地下度睇住媽咪爹哋同家姐食飯，咁好傷心，覺得好慘咯。佢哋又有得食，不過到而家我都記得喎。咁週末嗰陣時咧，爹哋唔使返工，我記得佢會帶我哋去 Chinatown 啦。我又唔知佢點解會帶我哋，因為我知爹哋係好憎揸落 downtown。我記得我哋會買越南包、banh mi，同埋會買喺街度會買椰子，斬開，然後一路行一路飲成個椰青，唔係椰子，椰青水。到夜晚黑，我記得我同媽咪呢係好中意睇戲嘅。我記得最中意睇功夫片啦，同埋笑片。你開始打交嗰陣時呢，會揈嗰條鞭啦，佢哋啲衫好長，咁佢哋會搲開啲衫啦，然後紮馬啦。火燒翅膀我喜歡吃。咁即係要我死啊？對唔住，我係差人。再講快！手制花，手制能夠手，制能夠手，制能夠記，捉拿擺右手。我冇乜覺得我係唔同，到我中學嗰陣時呢啲女仔發育啊，咁佢哋見到佢哋啲頭髮又金黃色，啲眼又淺色，佢哋啲樣唔同，同埋啲男仔特別追西人嗰啲女仔，咁我好似覺得比人差。咁我又記得我唔中意我個名 Letitia 真係好唔同啊！我想我個名Emma， 因為 Emma 係 Spice Girls 個 Baby Spice。咁大嗰啲我就開始反叛啦。我唔係好懂得欣賞我哋啲傳統同文化，嗰陣時唔識得欣賞同尊重。真係我係中國人，係加拿大出世個中國人，係 CBC 啊嘛。我舊年返香港嗰陣時係超過10年冇返過香港。舊年去嗰陣時呢，就好似覺得第一次真係識我個家庭，因為我多倫多係得我媽咪爹哋啦，家姐搬咗去溫哥華住。我哋同家庭溝通呢，我就學到原來爹哋媽咪係嚟加拿大嗰陣時呢，佢哋係真係放低咗好多嘢，佢哋要真係勤力融入加拿大個社會同文化咯。咁我冇諗到我冇諗到係會咁難。我好開心我有得認識加拿大個文化，不過爹哋媽咪仲可以保存我哋中國啲傳統同文化。而家先知得到我係應該欣賞我自己個文化。今日係年初一呢，咁我對大家拜年，祝你哋恭喜發財，利是得來，同埋新年快樂。My brain! It physically hurts! 唔錯啊，講得好唔錯啊，女。